咁今日咧就嚟咗一個郊外嘅地方咧，去拍我隻新歌《Break Your Heart》嘅 MV 啦。咁個音樂班隊包括我自己啦，同埋 Team 啦，去作曲啦，同埋作詞啦。但係今次都係加咗我個細佬係天風一齊去寫詞啦。跟住我嚟編曲 Team 啦，同埋 producer 有我同阿 Team 一齊啦。呢一隻歌《Break Your Heart》其實就係我上年嘅1月嘅時候寫啦。咁我點解會寫一隻咁樣嘅歌？其實係關於療癒，關於 healing。即係可能我哋喺生活上其實可能會遇到啲壓力啊，或者遇到好多唔開心，都想揾方法去點去寫一隻歌去療癒大家，因為知道可能喺心情上或者可能自己生活上啦，可能會遇到啲壓迫啦，遇到唔開心啦。而呢隻歌其實都好希望係可以叫大家即係可能聽嘅時候，一個方法去 relax 或者方法去 let go 咯，即係放低某啲唔開心嘅心情咯。咁喺我後邊咧就有呢一架越野車啦，咁就令到我諗起可能喺加拿大嘅時候生活嘅時候，我自己都可能會自己揸車啦，出去啲埠仔啊，去 camping 啊，或者去第啲地方去玩啦。咁我覺得嗰一種嘅 road trip 嘅心情其實係令到個人係好 relaxing 嘅，同埋我覺得係一種嘅療癒嚟。因為我嗰時係好中意播住歌啊，聽住歌揸車，我覺得係令到我嘅心情係好舒服咯。咁所以我自己係好中意周圍揸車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咯，咁係一個幾好嘅令我諗翻一個幾好嘅回憶咯。咁劇情咧就有一下咧就係講我壞車啦。咁我就未試過嘅，好彩啫，即係好彩我自己就冇試過啦。咁喺加拿大如果真係咁樣有一件咁樣嘅嘢發生，通常我都會 call 可能一個可能 call AMA 啦，唔知香港叫咩 AMA，即係有啲可能有啲點形容咧？係啦，拖車啊，或者有啲人去嚟幫你啦，拖車等等啦，咁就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啦。咁我自己就好彩就都好少遇到咯。咁其實今日我哋拍嘅 MV 咧就係一個郊外嘅地方啦，咁就係關於我自己去尋找自己啦。咁就個方法就係去行山流浪啦咁樣啦。咁所以其實都幾配合嗰隻歌嗰個主題，因為隻歌其實都係有一種嘅係可能係自己可能迷到即係遇到迷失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就係揾自己方法去 let go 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係配合隻歌嘅 MV 啦。我平時中唔中意行山啊？我自己其實曾經咧都經常去行山嘅，咁但係就而家就少咗啦。因為當時可能早幾年都會可能會同屋企人啊、朋友啊、另一半行山，咁但係自己就越嚟越可能工作上比較忙啦，咁所以其實可能唯有揾方法去做運動咧，就可能係跑步啊，或者做 gym 啊等等，咁就可能時間上就可以即係配合自己翻嘅 schedule 咯。因為有時行山真係可能要2至3個鐘啦去完成，咁所以我自己就選擇可能係有時去散步下咯，咁樣跑步啊或者做 gym 咯。咁但係我發覺好似今日嚟到一個郊外嘅地方行山或者拍呢個 MV 關於行山嘅時候，我唔知我覺得個心情好舒服咯。咁我都考慮緊係咪應該即係抽多啲時間出嚟行山，係啊，因為我覺得真係令到自己個心情係比較令到自己更加平靜咯。咁嚟緊咧就好快就演唱會啦。咁我其實基本上我哋因為今朝早都好早開始拍 MV，咁我哋 call time 我係好似係5點半起身嘅。咁其實我一起身嘅時候咧，咁我條 team 咧就過嚟化妝，因為好早，咁又去 salon 又未開啦。咁其實基本上都一過嚟咁。我自己都係練緊歌咯，因為時間唔多啦，咁比較緊湊，咁所以其實我基本上車程嚟到依度咧都係 keep 住練歌，咁亦都帶咗支吉他嚟咯，咁就係周圍都係練歌，因為我自己原來發覺即係越嚟越大年紀嘅時候咧，其實我記歌詞其實越嚟越弱啊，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唔記得，咁所以一定要溫得好熟，要 keep 住唱啊，keep 住溫先會記得咯，係啦，今日真係一邊拍 MV。一邊就係唱歌背歌詞咁樣咯。咁完咗演唱會係一定會放假，因為我覺得唔知係心情上即係好似哇一衝需要衝完，一定要休息咯，一定要休息咯。咁因為好多人都知，可能排演唱會其實過程未必知道，其實就係有壓力啦，同埋要做好多嘅排練啦。咁但係就完成咗演唱會，其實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咁但係都需要休息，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同公司講話要放一個長假。咁但係同佢哋傾偈，原本係放1個月假，
咁所以佢哋就話哦，有其他嘅 job 啊，其他嘢要做啊，咁啊縮咗變3個禮拜啦。而家就剩翻好似得2個禮拜，咁所以就唔知睇下等公司通知啦。可能之後最終可能放就係放1個禮拜，咁但係放1個禮拜都好啊，係啊，做嘢緊要先。有冇諗住去邊度啊？我諗可能今年諗住飛去邊咧？我諗都可能會飛翻加拿大，因為上年咧2025年其實我數哇，其實飛咗好多地方。上年真係我諗可能咁多年嚟係未試過一年係飛咁多次，咁所以其實今次就嚟緊飛都想飛翻去休息咯。